OK 先啊！哇，橙色。 OK，哎呀，係閃嚟㗎，你呢個有嘢㗎，閃啊有嘢嘅，唔係45周年，45周年出現。你得一張嘢。哇，好開心喎！第二張奇哥啦。呢個哎有喎，呢張99邊嘅 Curry 同埋 Draymond 啊！欣賞下啦，我哋有奇哥啦，奇哥嘅白必啦，我哋應該仲有張奇哥嘅，仲有張奇哥嘅一張閃啦。咁我狀元睇完啊，睇下個榜眼啦，榜眼都有一張閃嘅，都有一張差唔多。唔係啊，喂大家嗱，唔好忘記我哋有去啊！限99都幾好，2025好似 Star War 啊！其實我覺得佢呢張個感覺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好。